家長們，你有冇試過望住你嘅小朋友，擔心佢嘅身高追唔上同學？想唔想幫佢輕鬆咁增高，又唔使擔心副作用呢？呢款由日本百年藥廠研發製造嘅 Tanchi 長高糖就幫到你啦！以真正有效嘅成分同埋絕對充足嘅含量為設計基礎，100% 純天然，無西藥、無激素，安全又冇副作用。佢有9種成長氨基酸，幫到刺激生長激素分泌，促進骨骼嘅細胞增長。仲有高吸收嘅鈣源，好似蛋殼鈣、貝殼鈣同海草鈣，全面支持骨骼發育。特別加入鯊魚軟骨提取物，可以促進軟骨再生，延緩骨骼閉合，等小朋友有更多嘅增高機會。日本臨床實驗證實，92% 嘅人食咗3個月之後，身高真係有明顯提升。揀 Tanchi 長高糖唔單止係幫小朋友長高，更加係為佢哋嘅骨骼健康同埋未來打好基礎。想小朋友輕鬆增高，快啲去 Tanchi Mall了解更多啦！